哇，跳得咁勁咩？哥哥，唔好跳樓下張床啦！咩事？哇！你唔好嚇我，林林，爭啲跌落地啊！你咪整親佢啊？冇啊，佢自己坐到。咁你做咩係咁除到條褲仔咁樣啊？嚇，突晒個肚腩仔出嚟喎你！ No。咩事啊，哥哥？我冇得笑你。做咩要捉住哥哥啊？咩事啊？好核突啊，妹妹！喂，核突妹！小心啊！佢想同你一齊跳啊，哥哥係咪啊？我叫你唔好跳爛媽咪張床啊！哎呦！